大家好，我叫 Raymond 張，咁我係 Choco Home Limited 嘅創辦人。我發現咗市場對於一啲濾水啊或者空氣淨化嘅咧，就對比其他家電咧，佢哋唔會話有一個好 intention 去採購嘅。即係我簡單啲咁講呢一個行業，佢本身有咩問題？就係第一，好多時咧市民或者大家啦，係唔會有一個主動性話去突然間想購買一啲濾水系統又或者空氣淨化系統嘅。可能之前發生過一啲就係鉛水事件啊，又或者而家一啲就係 Covid 狀況之下咧，咁就去開始去選擇市場嘅選擇，其實好多好凌亂，質素亦都好參差，同埋佢哋可能換一啲耗材嘅時候，未必咁容易去揾到呢一啲耗材去購買並且更換嘅，又或者出到去做選擇嘅時候咧，發覺都唔知揀邊款好，咁所以就話我哋希望提供一條龍。亦都唔需要去令到大家去煩嘅時候咧，可以享用到一啲優質嘅食水同埋空氣淨化。咁我哋採用嘅公司模式咧係一啲 subscription 嘅 model 嚟嘅，個客戶只需要係俾一個月費，佢就可以無憂無慮喺屋企隨時斟一啲乾淨嘅水出嚟飲啊，需要去再擔心出去買耗材啊或者去搜索困難啊，咁佢哋唔會有呢啲問題再發生咯。咁好榮幸可以得到呢個創業創業大獎咧，亦都係對於我哋呢幾年入面嘅工作係一個肯定啦。咁亦都對於我哋做緊嘅嘢打一支好強嘅強心針。咁其實我哋香港係好幸福啦。咁我哋喺先天好多環境上面亦都係好個設備亦都好完善啦。咁但係其實相對好多一啲東南亞地方啊，其實佢哋要享用優質嘅食水又或者吸啖新鮮嘅空氣咧，其實唔係咁容易嘅。咁所以其實我哋希望就係話將我哋嘅服務慢慢由東南亞再下一步再推向全世界，全球嘅人都可以享用到我哋嘅服務。